我中意嗰啲特係碌，即係咧懶晒自己好勁啊，當係個大咁個大。大啲，我知大啲，我想白。今日我哋嚟到太宰府，但係點啊？你啱啱先買完又即刻買？好。我係買俾人，唔係買俾自己。佢又想買嘢啦，繼續攻！哇！但係今日係假期啊，好多人啊，俾大家睇下，超多人啊！羅丹飛又入咗去買嘢啦，我哋。先買俾佢。我琴日粒石喎。係啊，我咪就係話咯。我粒魔法石喎。呢啲大粒啲，你嗰粒夠㗎啦，唔好貪咁多。係啊，冇錯。唔係啊，原來呢度有一紮，你睇下，呢度有一紮。乜嘢揾都有，乜嘢揾都有呢度啊！好枝餅呢度嘅名物，是但，咩咬到入去個口，有啲熱。羅丹飛又去咗買嘢，你睇下點解你可以喺個枝餅店都買到嘢嘅？購物欲極高，係紅酒。唔係梅枝餅咩？哦，好似係話佢整完之後咧，會印一個梅花嘅印上去。哦，そうですね。梅枝餅です。你講緊中文、英文定係韓文啊？點啊？只要佢係陪茶月柱哥都中意。等入俾一啖我先啊！好甜其實。有呢個咩男朋友 N 角啊！手通震埋。下嘅喺呢味。一度咧，嗰個陪茶雪糕真係好好味，即係呢啲係廢話，呢啲就係正宗嘅廢話。我唔知喺邊一度寫到陪茶，最重要嗰個坡冇咗。好彩我未識嘅。你唔中意食空咩？我好中意食酥先買啫嘛。係咯，跟住之後呢個空有咩問題？你哋中唔中意我中意食空啊！我食雪糕都食空啊！我都中意食空㗎。哦，太好啦！姐姐，我為咗你，你影我梳唔該。阿羅丹飛話你。未去過一啲我中意嘅茶，唔係啊，都話呢個唔得。唔得太近啦。喺太宰府，咁而家準備搭車去柳村，因為今晚柳村會有一個細店叫做白秋仔。同埋我因為自己唔中意啲人，我中意嗰啲特係碌，即係咧懶晒自己好勁啊，當係個大咁個大。大啲，我知大啲，我想白。所以佢哋講嚟就碌。好啊，同埋俾你揀咩大碌？大啲定大啲啊？你唔中意大，我唔中意大啲啲啊？嗰啲咧好似懶晒自己哇好，我哋個大啲嘢係咪而家諗唔係咩啊？我係講翻個人嗰個性格個好性格嘅喎，我覺得好食幾好啊！咩手機係咁樣啊？定幾係啊！哦。我仔又話：喂，講呢樣嘢啊！我問清楚你咯。佢話係啊，我好大。呢啲我講係大啲。姐姐甜品咧好勁啊！我就多心啊！你唔係我嘅性格啊！太陽落山，個天係好靚嘅。然後我哋而家喺邊度？柳村係啦，我哋嚟做乜嘢？睇一個但係咧，呢度有冇節日嘅氣氛？但係有一紮車可以係 on this way 嘅，所以我哋全佢可能翻屋企，其實只係放工翻屋企。我哋嚟咗一個渺無人煙嘅地方啊！係啊，完全唔知會唔會其實係乜都冇，比琴日嗰個寧靜海更加寧靜。我覺得寧靜海已經係即係今日真係好寧靜嘅寧靜海，寧靜仲寧靜。市區蛋啦，我哋睇下啦，唔係嗰個係一個叫做白秋祭嘅地方嚟嘅。就 suppose 咧，就應該係咧有啲船啦喺嗰條運河上邊係啦行駛啦，會掛啲燈籠啦，咩節日祭典嘅嚇，suppose 係咁樣嘅。但係咧實際上係點咧，我哋都唔知。我哋一齊睇下啦。我哋睇。我哋行下見到一間黑色嘅 seven，跟住覺得好型。
佢叫黑漆啊！嘢你就而家嗰個 The Word of the Year 碌柒啦，你就嗱，跟住我哋就喺度影咗好多相。邊個？朱美係咪拖住呢嚿嘢行啊？你我盡量幫你影到好型嚇，襯翻呢個黑漆。頭先的確好靚嘅，冇計啦，啲茄喱啡收工啦，你㗎。你去幫手整一整啲電，踢一踢，等佢哋飛雞飛狗走。我驚啲警察好快嚟到。哇！好靚好靚！佢唔係飛你嗰邊㗎，羅丹飛。佢咁你嗰邊飛過嚟啊嘛？好未啊？嚟，再嚟咗一次一個老公 angle。哇！面高嚟㗎。老公要唔要啊？我投入啊！老公 angle。我為你啊！喂，你得情婦 angle， 情婦。比較遠。情婦。我唔明。我路人啊。分咗3次係做手，佢唔使做手術。你咁樣佢哋啲嘢啊！我聯想到咯，咩料？佢中意。大支嘢去嘅，呢個夜晚。我冇聯想過呢樣嘢喎。好彩你有冇咁樣同人講過啊？好彩，好彩咋！你把聲咁同人哋講，哇！嗰個人咁大聲，笑到飆尿咁低。我哋成功嚟到呢個祭典啦！我先睇先，俾大家睇下先。而家係一個祭典嘅開始，網上都有好多人嘅。哇！呢個 jazz 啊 ，jazz 嚟嘅喎，好似酒吧嚟。唔係，其實呢個成條火咧就嚟去滗一杯咁樣。哇！喂，live bar 嚟嘅喎，呢個係啊，就好似玉林嘅。笑到跳出畫面。關於呢個白秋祭咧，其實就類似咧我哋嘅端午節啦，好似係話佢哋要紀念一個人，然後咧就撐呢隻船紀念，好似一個詩人。點啊？覺得呢個節日嘅？我中意呢個燒烤，好有 feel。哇！佢哋仲有 Halloween 嘅元素。哇！佢哋撐船出去啦，好正啊！呢個貓貓，呢個小朋友好得意啊！佢哋見過個船行過咧，會同佢哋講拜拜。因為呢個係一個鄉村小城市啦，然後再加上可能節日嘅關係啦，好多餐廳都唔開啦，跟住就求其揾咗一間，都好好彩㗎，仲有一間餐廳開嘅。哇！包場我哋啲，喂 nice 喎，亂入嘅一間餐廳都唔錯。啊，我中意亂入，唔係，唔可以亂入㗎。唔可以亂入。要有商有量嘅，唔可以單方面嘅。咁啲食飯，今晚係嘟嘟鰻魚飯，即刻偷咗去食。跟住同冰冰食翻個熱鍋。大家講句，いただきます，我客氣啦。係啦，快啲食，食完之後講尾班車。